學，睇你個樣好似好多人生煩惱喎。聽我講，上台講一次棟篤笑，好多人生問題都會解決。我冇得高㗎啦。嚇？有啊，有啊。老豆，我擺你落啲笑話度，你會唔會嬲啊？17年啦，我食咗6300幾碗大白粥啊！嬲㗎，不過好好笑。假股都唔係好貴啫，39個9。詹卓文，華哥點啊？智障醫翻好未啊？棟篤笑唔係講爛嘅，而係有經歷。你會喺笑入邊感受到痛，你要真心先可以打動到人。我暈喺呢度，淨係對住你，我會死，我要唞氣啊！你收聲啦！有時我覺得最歧視佢嘅係個屋企人。不如你帶我去睇你講笑話一次。你想去聽咩？